啊，我係 Polo，我哋咧嚟到3月尾啦，3月29號咧呢個嘅半日食，其實咧呢一樣嘢，即係今次呢個嘅eclipse 咧，其實係好 spiritual 嘅，因為佢降落喺咧，即係呢個太陽咧同埋月亮咧就喺雙魚座，咁雙魚座嘅能量咧就係代表住我哋集體嘅意識啦、集體嘅現實啦，又或者係咧喺我哋每一個人個人層面上面嗰個 spiritual 嘅 awareness 啦，即係可以話係呢個subconscious 啊，即係一啲好底層嘅一啲嘅思想啊、能量啊，就係關於即係雙魚座就係關於呢啲嘅能量嘅。咁我哋咧其實今次呢個嘅半日食咧，同一時間就係雙魚座嘅新月啦 New Moon 嘅，咁去到 Full Moon 嘅時間咧就係4月12號啦。咁其實咧呢個半日食嘅時間咧係有即係同一時間咧係有好多嘅星體咧。同一時間都係堆喺雙魚座嘅，咁我就稱之為啦呢個七星雙魚啊。咁係包括有太陽啦、月亮啦、水星、海王星、金星、土星。另外嘅一粒星咧就係一啲唔係真正嘅星，但係咧係呢個北交點，即係喺外占星上面咧係一粒好重要嘅星。呢個北交點非常之重要。咁好啦，既然咧咁多星落咗喺雙魚座啦，所以咧其實喺我哋嗰個 spiritual 上邊咧，或者集體意識上面咧，其實係發生咗好大嘅一啲重新嘅創造或者係改變，又或者係淨化。咁於是乎咧，其實呢一個嘅 New Moon 半日食至到去4月12號嘅呢個嘅 Moon Cycle 咧，我可以用呢一個圖騰咧。去 sum up 呢一樣嘢，就係咧自食其果啦。咁其實自食其果可以係一個好嘅果實，亦都係可以係一啲好差嘅果實。所以咧 within 呢一個時份咧，我哋真係要俾額外嘅好 extra 嘅 attention 咧，去到我哋嘅好內在深處嘅世界嘅思想。因為咧喺呢個半日食嘅時間咧，其實係即係同一時間都係有兩粒星係逆行緊嘅，即係而家都係逆行緊嘅。咁就係呢個水星啦，同埋金星嘅。咁水星就係即係關於我哋嘅習慣咗嘅一啲嘅思想啦。咁既然咧佢係逆行緊嘅時候咧，就代表係我哋咧就唔好將啲能量咧係依賴喺外邊，或者係去到去嘥我哋啲力量咧喺外邊嘅，而係咧我哋將啲力量咧係擺喺入內在嗰度嘅。咁呢一個水星咧，佢所發揮嘅作用咧，即係我哋嗰個內在入邊所諗嘅一啲嘢啦，即係呢啲嘢即係能量啦。咁其實咧好大機會咧就會影響到我哋4月12號咧嗰樣嘢咧會唔會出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就一定要留意啦，自己不時所諗嘅嘢，其實係咪對自己有好處嘅咧？咁有好處嘅嘢，有益處嘅嘢，咁當然係咁諗啦，多啲諗啦，諗得好開心咁樣樣啦。但係如果純粹係一啲係為咗啲外界潮流，啲人哋成日所講嘅嘢啊，即係好似八婆仔咁樣樣咧，去搬弄一啲嘅資料嘅時間咧，冇留意到嗰樣嘢其實對你自己有一個唔好嘅影響啦，又或者係對於集體咧，亦都係有一個唔好嘅影響嘅時候咧，即係如果你冇呢一個為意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呢一樣嘢咧，可能咧都會影響到你喺4月12號嘅時間咧，所發生嘅嘢，其實會唔會影響到你自己嘅？係啦，因為咧喺呢個半日食嘅時間咧，呢個水星同埋海王星咧係拍埋咗一齊，即係我哋所講嘅 conjunction 啦。即係合相啊！呢個 Neptune 海王星就係代表住即係呢個維度世界嘅能量啦，現實世界嘅能量啦，你夢境嘅能量啦，又或者係一啲 healing 嘅能量啦。另外咧，其實呢個 Neptune 咧，海王星咧，亦都係同海啦，好深嘅海啦，集體意識嘅思潮咧，係佢係影響住呢一堆嘢嘅。咁所以咧就before 呢個3月29號嘅時候，大家咧好好咁樣去清洗一下我哋自己嗰個思想
唔好受咁多一啲negative 嘅information啊，即係其實好多係關於一啲嘅 prediction 嘅嘢咧，大家會好好咁樣去清走咗佢呢啲嘅所謂 prediction 啊，我哋唔好去 fulfill 呢啲嘅娛樂啊，即係人哋俾我哋嘅娛樂。咁另一樣嘢就係呢個金星逆行啊，咁其實金星咧係關於我哋嘅價值觀啦，我哋嘅身體啦，relationship 啦，金錢啦。咁因為咧而家佢係逆行當中，所以咧我哋喺外在或者係大家日常生活中咧，即係可能所looking for 嘅一啲嘅生意啊，金錢啊，伴侶啊呢啲咁嘅嘢咧，係或者身體上面咧，都可能會出現一啲情況嘅。咁其實咧呢一個嘅逆行金星逆行嘅時間咧，其實係去令到我哋咧去注意翻咧，我哋日常生活入邊咧有啲乜嘢咧，我哋係照顧自己係未做得周全嘅，或者喺一啲關係上邊咧，其實邊一啲嘢係同我哋個心咧唔再 align 嘅話咧，咁其實咧呢啲嘅 relationship 咧都係要我哋自己咧去做一啲 purification 嘅，即係去淨化咗呢啲咁嘅再不適用嘅一啲 relationship 嘅。咁所以咧，其實before 呢個solar eclipse 咧，其實好多人咧已經係會有呢個身體上啊、情感上啊，或者係金錢上咧，都係會有一啲 issue 咧，要我哋去攞一個放大鏡咧去睇清楚呢一啲嘢，其實邊啲嘢同我哋個內心咧，其實係唔協調嘅，咁就要去清走咗佢啦。咁所以咧喺我哋嗰個日常生活入邊，無論係飲食啊、衛生啊、去料理自己咧，係其實好多嘅 issue 咧，係要我哋去睇一次咯。另外咧有個情況就係關於身體嘅，喺呢個時候咧，有一啲人咧係會身體上咧有好多痛症嘅，無論係皮膚上面啦，肌肉痛啦或者骨痛啦，好多唔同種類嘅痛症。突然之間發生嘅，咁其實咧呢啲嘅痛症發生咧，我哋以舊有人類角度去睇咧，梗係覺得我個身體一定係可能有啲毛病啊，死啦，好驚啊咁樣樣。咁但係其實咧呢個情況咧就係宇宙咧就 invite 我哋咧係去成為咧一個 healing portal 嘅，即係咧通過咧我哋 surrender to creator 啦，或者係 universe 咧，我哋係去接受 healing 咧，咁成為一個 healing 嘅管道咧，就將呢啲嘅能量咧降落嚟到我哋地球身上，即係通過我哋個身體啦，自我療愈之外咧，其實亦都係將呢啲嘅能量咧去療愈你身邊側根圍繞住你嘅人嘅。咁所以咧，其實呢個情況咧，大家就唔使驚嘅，就可以咧嘗試咧去做一啲 meditation 啦。咁 meditation 嘅當中咧，你自己咧就去ask for 啦 universe 啦，咁你就去 accept 呢啲嘅 healing energy 嘅。咁其實咧可能會有一啲奇蹟出現嘅喎，呢啲痛症咧可能無啦啦咧會減低咗好多啦，又或者係直頭咧係啲痛症係唔見咗嘅。咁呢個咧我自己都試過嘅呢個 example， 所以我覺得其實呢一樣嘢唔係假嘅，只不過係睇下你自己相唔相信，同埋 open to 呢啲嘅 energy 嘅啫。咁咧嗱，因為咧4月12號嘅嗰個 full moon 咧係落咗喺Virgo 啦，即係處女座啦。咁其實咧呢一個階段咧，其實我哋都係要睇清楚咧，無論喺我哋日常生活上面啦，或者係工作上面啦，同埋喺我哋嗰個健康上面啊，仲有我哋習慣咗嘅對於我哋正常人嗰個生活方式咧，其實係有啲乜嘢已經係同我哋個心咧唔再 align 嘅一啲嘅日常生活習慣咧，其實我哋都係要 KO 咗佢，即係去改咗佢。我哋要去睇到我哋睇到自己其實生活上面有啲咩問題，即係我哋點樣去對待我哋自己咧？無論喺個身體上面啊、思想層面上面啊，或者係習慣上面咧，其實係有啲乜嘢，其實已經係對自己唔再 serving 嘅咧，即係一啲限制性嘅思想咧，其實我哋咧都係要清走咗佢嘅。如果唔係咧，我哋咧呢個4月12號嘅嗰個 full moon 咧，因為呢個 full moon 咧，就會同我哋嗰個 Chiron，即係我哋嗰個海龍咧，
同埋太陽咧係有一個衝上嘅，即係有一個opposition 嘅，咁所以咧係會有一啲好強大嘅拉扯喺度嘅，咁所以咧無論喺環境上面啦，我哋嗰個情緒上面啦，思想上面啦，我哋個身體上面咧，其實咧我哋要其實係 focus 喺一樣嘢咯。做每一個 decision 咧，我哋做每一個 action 之前咧，其實我哋真係要好深思熟慮。即係其實呢個深思熟慮咧，並唔係單單咧只靠我哋用理性嗰個頭腦咧，即係用嗰個邏輯咧去計算嘅嗰種深思熟慮，而係咧我哋要問下我哋自己個心啊，其實你想唔想咁樣樣咧？係啦，咁當然啦，喺我哋啱啱一開頭嘅時候咧，咪俾咗個圖騰俾大家睇嘅呢個自食其果嘅呢一個圖騰啊。如果咧大家係真係好想咧有一個好好嘅一個 result 嘅話咧，即係呢個4月12號呢個心想事成啊，即係喺我哋嗰個幫助咧，我哋自己啦同埋集體咧係進入一個高能量嘅一個地球能量場嘅時候咧，咁我哋咧就要好好去諗去利用我哋嗰個思想，同埋做一啲淨化嘅rituals 啊，或者係我哋要睇清楚我哋生活上邊咧邊啲嘢係真係要額外小心，額外要照顧好自己嘅一啲嘅東西嘅。只要咧做到呢啲嘢嘅時候咧，咁我哋4月12號咧，好大機會咧就會有一個好好嘅 manifestation 咧，就會走出嚟噶啦。咁啊，當然啦，喺另外嘅一條 timeline 入邊咧，即係呢個為自己或者為集體咧創造一啲唔好嘅 karma 嘅人咧，咁呢個4月12號咧，可能就會有一啲好金嘅嘢咧，就會產出嚟噶啦。咁咧呢個雙魚座嘅七星咧，同一時間咧，除咗即係影響咗佢嗰個能量係發生喺雙魚座之外咧，其實呢一堆星咧都係影響住咧雙子座嘅。咁即係雙子座嘅，因為咧而家咧個火星就喺雙子座嗰度啦。因為今年咧，即係呢一個嘅蛇年咧，或者係Scorpio 或者係蛇夫座嘅能量非常之強嘅一年啦，咁所以咧有兩粒星咧係好影響我哋，係好重要嘅。咁第一粒咧就係火星啦，第二粒咧就係冥王星嘅。咁因為火星咧而家就喺雙子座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嗰個 timeline 嘅 splitting 咧，即係大家去選擇啊，去進入邊一個次元嘅地球能量咧，係而家係分開得好嚴重噶啦，已經非常之快噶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而家現實生活上面咧係發生緊，即係尤其是係喺呢個職場上面咧係發生緊一啲事啦，咁令到你自己好 restless 啦，冇得俾你諗嘢啦，令到你好急啦，令到你自己個人咧係失咗重心啦，料理唔到你自己嘅時候咧，咁大家咧就要多多去關注啦，到底你自己係被 draw 咗去一個低能量嘅地球嘅次元能量啦，抑或係你選擇係去脫離呢一個嘅能量場咧？呢一個嘅 solar eclipse 或者係呢一個嘅 moon cycle 咧，對你嚟講係一個好 critical 嘅一個時間。咁其實咧呢個七星雙魚咧，亦都係咧影響住我哋影響緊呢個天王星嘅。咁而家天王星咧就喺金牛座嗰度嘅。咁金牛座咧就係代表住代表住我哋嗰個胃口啦，一啲basic 嘅健康啦，我哋個容貌啦，我哋嘅價值觀啦，我哋嘅金錢啦，又或者係關於家庭嘅一啲 relationship 嘅。咁咧，所以咧，其實呢個七星雙魚咧，亦都係好大機會咧，會啲能量咧係會影響到呢啲嘅範疇嘅，係會有一個突然嘅改變嘅。咁從而咧就令到咧我哋咧去問翻我哋自己，喂，到底你個內心其實邊啲嘢先至係
帶動俾我哋一個 good health 嘅咧？咁同一時間咧，因為呢個七星雙魚咧，就同呢個嘅雙子座嘅火星咧，其實係夾埋咗啲能量咧，去影響緊呢個金牛座嘅。因為我哋都講過好多次啦，咁其實咧，地球咧係將會有一個新嘅經濟系統啦，呢個人人都豐盛嘅經濟系統嘅。咁即係如果大家好好去用呢個七星雙魚嘅能量，同埋呢個雙子座火星嘅一個思想嘅能量嘅話咧，就係可以幫助啦我哋喺地球上面咧快啲去 manifest 呢件事嘅。係啦，咁其實都會好快發生噶。咁睇到嘅人咧就會覺得完全係真實噶啦。咁睇唔到嘅人嚟講咧，咁就真係冇辦法啦。係啦，咁因為咧呢堆人咧真係冇為自己咧去做一啲精神力量上面嘅功課，咁所以咧嗰個業力咧就俾佢享受唔到咧呢一個嘅豐盛啦。咁所以咧係啦，就係自食其果啦。咁最尾咧，咁其實有一樣嘢咧，就係非常之重要嘅一粒星啦。咁就係呢個冥王星啦。咁冥王星就係關於即係同 Scorpio 差唔多啦，都係帶動咧一啲生啊死啊好深層次嘅反省啊，一啲嘅 secret 啊呢啲嘅能量嘅。咁因為咧而家嗰個冥王星咧就喺我哋嘅山羊座嗰度，咁其實山羊座咧就係即係代表住政府啊、社會結構啊、一啲organization 啊，喺每個人嘅層面上面咧係每一個人都要去即係去 organize 自己啦，去作出一啲prioritize 邊啲係最重要嘅嘢啦。咁所以咧呢個冥王星喺山羊座咧，其實對於我哋每個人嚟講咧。尤其是如果大家係打緊工嘅話咧，咁其實咧都會有一個拉扯咯，即係如果喺公事上面咧，令到你自己咧去 organize 唔到你自己嗰個人生活嘅 lifestyle 嘅話咧，咁即係係啦，會有好多選擇嘅，你自己會有好多選擇。咁係啦，所以其實今年咧好多嘢咧都係需要自己去做一啲prioritize 嘅選擇啊，咁而去到咧食翻自己個果嘅。咁所以咧喺呢個 moment 咧，即係 before 呢個solar eclipse 啦，或者係呢個4月12號嘅呢個 full moon 嘅時間咧，係真係因為雙魚座咧，其實係即係喺我哋嗰個黃道帶上面咧，係一個最可以話係一個 complete 嘅，即係一個尾站嚟嘅雙魚座。咁所以今次嘅呢個New Moon 啦、半日食啦，同埋嚟緊4月12號嘅呢個處女座 Full Moon 咧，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集體都係即係自己都會有自己嗰個 timeline 嘅嗰個嘅嗰個 difference 咧係南轅北轍，可以話係南轅北轍，亦都係有好多唔同嘅時間線係會發生嘅。咁所以咧喺呢個嘅 moon cycle 咧，或者係 before 呢個solar eclipse 之前咧，其實真係有好多嘢咧係真係要我哋去做一啲淨化嘅，同埋去做呢個cleansing， 又或者係我哋去即係如果大家之前咧有睇我同Marielle 嘅嗰段嘅錄音，即係天使嘅嗰段錄音嘅時候咧，其實大家都可以去咧做多啲 meditation 啊，同你自己favorite 嘅天使咧，即係嗰12個大天使入邊咧，其中嘅一啲自己 favorite 嘅天使咧，去做一啲嘅 connection 嘅，即係無論咧你收唔收到一啲好明顯嘅 signal 都好咧，其實咧多啲去同佢哋做一啲 connection 咧，係一定會幫到自己去 harmony 或者係 stabilize 自己嘅良好嘅能量嘅。係啦，喺呢個冥王星咧喺山羊座嘅時間咧，我哋都要俾多啲嘅警惕性俾自己，唔好受到外來咧好多人講嘅一啲蜚語啦，或者係所謂嘅 prediction 咧，係影響到自己嗰個因果場嘅咯。咁我今日所講嘅就係咁多啦，多謝大家，拜拜。